今日早放工，終於有時間開箱我喺 Olive Young Festa 拎返嚟嘅戰利品。噔噔，一大堆 sample。3T 最誇張，俾咗一大堆微針精華，儲埋應該有一樽。精華2支，男人用嘅，爽膚水、卸妝油、面膜同精華。但係其實我最想要嘅係呢啲啊，3嘅 Shadow Key Ring。當胭脂試下用先，都幾上色，係我最鍾意嗰啲粉。試埋另一個，呢個偏紫就適合酷通嘅人多啲啦。靚 Took 佢嘅眼影同埋眼線筆，佢呢個係一個可以自己做妝嘅眼影盤。佢送咗3隻色嘅眼影，但係啲色好似唔係好對路。真係唔係好對路。呢個 brand 其實最紅係佢嘅眼線筆，我本身都有用開嘅，因為呢佢有好多顏色可以畫晒上眼線、下眼線同埋臥蠶。Corinco 嘅面膠假眼睫毛 ，nice， 呢個可以買。Aesbula 嘅 Jello Pot， 佢係一個 gel 狀嘅 highlighter， 搽上手又好似幾靚喎，但搽面就有啲油啦，可以留返登台用嘅。仲有點小得唇膏，高如其名，佢 texture 真係好似溶咗咁樣，好軟身，用唇筆 blend 返開又幾靚喎。Peripera 嘅 Blur Tint， 佢真係好霧感，但係又唔會太乾，呢個都 nice。睇完我嘅戰利品分享，唔知你覺得230蚊入場券抵唔抵呢？嗨，今日早放工，終於有時間開箱我喺 Olive Young Festa 拎返嚟嘅戰利品。噔噔，一大堆 sample。3T 最誇張，俾咗一大堆微針精華，儲埋應該有一樽。精華2支，男人用嘅，爽膚水、卸妝油、面膜同精華。但係其實我最想要嘅係呢啲啊，3嘅 Shadow Key Ring。當胭脂試下用先，都幾上色，係我最鍾意嗰啲粉。試埋另一個，呢個偏紫就適合酷通嘅人多啲啦。靚 Took 佢嘅眼影同埋眼線筆，佢呢個係一個可以自己做妝嘅眼影盤。佢送咗3隻色嘅眼影，但係啲色好似唔係好對路。真係唔係好對路。呢個 brand 其實最紅係佢嘅眼線筆，我本身都有用開嘅，因為呢佢有好多顏色可以畫晒上眼線、下眼線同埋臥蠶。Corinco 嘅面膠假眼睫毛 ，nice， 呢個可以買。Aesbula 嘅 Jello Pot， 佢係一個 gel 狀嘅 highlighter， 搽上手又好似幾靚喎，但搽面就有啲油啦，可以留返登台用嘅。仲有點小得唇膏，高如其名，佢 texture 真係好似溶咗咁樣，好軟身，用唇筆 blend 返開又幾靚喎。Peripera 嘅 Blur Tint， 佢真係好霧感，但係又唔會太乾，呢個都 nice。睇完我嘅戰利品分享，唔知你覺得230蚊入場券抵唔抵呢？